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就嚟講解一下如何揾我寫作當中嘅結構分。咁上一個視頻呢，我哋就講咗時空大法啦。咁今個視頻呢，我哋就由時空大法延伸去講排比句劃分同埋設問或者係反問劃分嘅結構方法啦。首先，我哋就嚟講排比句劃分，就用2020年 DSE 微笑以對呢一條題目為例去講啦。我哋咧就將呢個排比句咧先寫出嚟先，就係我哋咧要學會微笑面對過去，微笑面對挫折，微笑面對成長等等。呢一個係一個好明顯嘅排比句啦。然後我哋就將排比句進行一個拆分，分成每一段嘅開頭第一句，好似我呢個表格咁樣樣。除咗開頭同埋結尾之外，第二段開始就係我哋要微笑面對過去啦，然後發生咗啲咩事。我哋第三段我哋要微笑面對挫折，然後發生咩事。第四段我哋要微笑面對成長，又發生咗啲咩事。用呢一個方式咧，將三個唔同嘅事件咧擺咗入去我哋篇文章裏邊，令到文章嘅結構脈絡咧就會非常之清晰啦。而至於設問句劃分呢，其實佢嘅做法同排比句呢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修辭手法方面呢就要排比變咗設問嘅啫。咁好似我哋呢個表格裏邊咁樣嘅，每一段嘅開頭第一句就變成咗用設問句開頭。例如第二段呢度我哋呢要微笑面對過去嗎？要的。第三段我哋要微笑面對挫折嗎？要的。就咁樣樣啦。好，咁我哋咧就講埋最後一個就係反問句劃分啦。其實佢嘅做法同之前嘅設問句啦、排比句啦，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咁今次我哋就用無愧的選擇為例去做。咁例如我呢一個表格裏邊嘅第二段嘅開頭第一句，我哋就可以話：我哋怎會知道每一天自己會遇到啲乜嘢嘅選擇呢？第三段嘅第一句，我哋點會知道自己嘅選擇係唔係正確嘅呢？第四個段落嘅第一句就係我哋又點會知道選擇以後是否會有後悔之時呢？呢一個係一個層層遞進嘅關係啦。咁呢一篇文章呢，如是者呢應該就係一篇說理文，而唔係記敘文啦。咁當然，如果同學仔有其他嘅諗法呢，都可以代入入去嘅。其實結構呢係文章裏邊非常之重要嘅部分啦。咁我哋點樣去檢查自己嘅結構係唔係清晰呢？咁我亦都俾大家提供咗方法啦。我哋就可以好似做閱讀理解咁樣樣啦，幫自己篇文章呢進行分段。如果可以分到嘅話呢，咁你篇文章喺結構分上面呢，一定就可以攞到一個高分。咁今日嘅視頻呢就到呢度完咗啦。如果大家需要索取我嘅筆記呢，都可以揾我去查詢啦。咁多謝大家先，拜拜。